今日咧就轉下口味啊，嚟到 Coal Harbour 啊，溫哥華 Downtown 呢邊咧，同大家咧唔去睇樓，係去睇一種生活嘅方式。我想同大家睇下一個好 luxury 嘅 penthouse 啊，成個溫哥華就喺你個眼底下邊啊，住喺呢一邊啦，你可以睇到 English Bay 啦、Stanley Park 啦，有山有水啊，有溫哥華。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 啊！今日咧 Vicky 咧帶大家咧轉下口味啊，睇啲唔同嘅嘢。咁啊，一開始咧你就可以見到啊，今日咧我會帶大家去睇一個好 luxury 嘅一個單位啦。咁啊嚟到溫哥華 Coal Harbour 呢一邊啊，咁嚟到 Coal Harbour 咧，大家都會諗到嘅就係遊艇啦、奢華生活啦、高尚住宅啦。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去睇下呢個溫哥華嘅景色啊！成片溫哥華咧都係喺你嘅眼底下邊啊，有 English Bay 啦，有 Stanley Park 啦、Lionsgate Bridge 啦，溫哥華最靚嘅景咧就喺呢邊咧可以睇到。咁今日咧就唔係淨係同大家去睇 house tour 啦，就想同大家咧去感受一種奢華嘅生活方式啊。咁啊先唔好講價錢樹先啦，即係當係欣賞一個藝術品咁樣嘅一個態度咧去睇我呢一條片啦。咁最尾咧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啲比較 affordable 嘅一房兩房嘅單位啦。不過一開始咧就先同大家咧睇一個最正嘅 penthouse 單位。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Vicky 嘅屋企。講笑啫，我要買呢個 penthouse 咧，我諗要先同大家咧一齊去買個六合彩先啊！咁啊，好開心啦，可以同大家可以睇個咁靚嘅 unit 啦。咁啊，嚟到呢一個單位咧，做個 house tour 咧，先唔講啲細嘢啦。一入門口就梗係要講下呢一個景色先啦。哇，你哋可以睇到咧，今日天氣都好正啦，成個溫哥華就喺你個眼底下邊啊，住喺呢一邊啦，你可以睇到English Bay 啦、Stanley Park 啦，有山有水啊，有溫哥華最正嘅精華咧，都可以係喺呢間屋裏邊。咁呢一個 penthouse 咧，佢係一個我可以講話係有少少 L 型嘅一個 layout 啦。咁咧，佢個客廳呢個開放式嘅感覺啦。咁呢度係一個 dining 嘅 area，咁咧亦都好多窗啦，咁你可以飽覽咧成個溫哥華嘅景色。咁咧，依邊行過嚟咧就係你嘅廚房，咁廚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啦。咁用嘅咧呢個 island 咧亦都係one piece 過嘅一個 countertop 啦。當然啦，住得 penthouse 嘅，你嘅電器梗係要 top of the line 啦。咁係會係用 Gaggenau 嘅電器啦。咁好多人都唔知道 Gaggenau 咧點解佢話 top of the line 咧，係超過300年嘅歷史嘅，所以咧有好多經驗啦。咁佢哋啲 coffee maker 啊，佢哋嘅爐頭啊，包括咧佢哋呢一個 wine fridge 咧，同埋雪櫃咧。你睇下人咁大啊！咁呢度咧全部都係一個 Gaggenau 嘅一個 appliance 啦。飲酒愛好者咧，亦都有一個好似人咁高嘅酒櫃啦。咁呢邊咧就係你一個即係廚房啦。咁最正咧係你煮完飯之後，我唔知你會唔會煮飯啦，即係住得 penthouse，可能人哋煮飯俾你食啦。咁你咪可以帶過嚟呢一邊，去呢個露台感受一下。呼吸一下呢一個屬於溫哥華嘅空氣啊，咁啊可以睇下呢一個景色啦。咁大嘅一個露台啊，咁喺呢邊咧，你可以發揮你嘅想像空間啦。你睇下，講到 Coal Harbour 咧，就係遊艇啊、豪宅啊，一個好舒服嘅一個高級嘅生活方式。咁咧就係喺依度咧可以感受得到。咁咧，你可以睇到啦，樣樣嘅細節咧都係 put a lot of details。你睇下佢所有嘅 LED 燈啦 ，in ceiling 嘅 LED 燈都係同你做好晒，唔係 LED 燈嗰啲叫 ambient lighting 啊，即係嗰啲 mood lighting 咧，全部都係做好噶啦。咁啊，客廳、廚房，咁通過呢一道門咧。佢呢度咧其實係有一個 door 嘅，咁你如果有客人過嚟嘅時候，你就閂埋呢道門啦，就係入去你一個睡房嘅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你嘅乾衣機、洗衣機一個 laundry room 啦。咁喺呢邊咧，呢個係一個釘嘅地方，咁佢哋就話 do not use，咁佢哋做咗 storage，咁我就唔帶大家睇啦。咁門中咧仲有門嘅。拜拜呀！咁佢即係好多層私人啦。咁啊 through 呢個門咧就係去第一個睡房啦。咁呢一個睡房咧
或者我先同大家咧去睇下啦。咁每一個睡房喺依邊咧都會有屬於佢嘅景色。咁佢哋而家咧係做緊 window cleaning 咁啊有少少影響到。不過呢一個睡房一睇嘅咧，你就可以睇到成個 Stanley Park 同埋 Lionsgate Bridge 咧都係喺依一邊嘅。咁我覺得呢間房個景色咧係好正㗎嚇。咁依邊咧，我咪話佢呢度 penthouse 當然啦，就係要有好多嘅呢啲 attention to details 啊嘛。咁呢啲咧櫃咧都係同你做好晒㗎啦，同埋但係 LED 燈呢啲 millwork 咧你完全咧就唔使擔心啦全部同你做好晒。咁有一個 working station 咧，成個 package 咧都已經同你做好晒㗎啦。咁呢度行翻出去咧，真係好似迷宮咁樣啦。呢一個係個廁所嚟嘅咁每一個睡房咧，都係會有佢自己嘅一個套間啦。咁呢啲廁所咧，全部都係 marble tiling floor to ceiling 全部咧都係鋪晒呢啲石磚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靚嘅 Duravic 嘅廁所啦，係 floating toilets 嚟嘅。咁呢啲咧其實就係 luxury 嘅一啲會用到嘅細節上邊啦。咁好似一個 spa 嘅感覺。OK，through 呢個 door 咧。就我頭先嚟睇嘅時候咧，不停蕩失咧。咁呢度門咧，其實佢係幾個，其實呢個 sub-penthouse 咧，佢係幾個unit 拼埋一齊啦。咁呢個 door just goes back to the hallway。咁 through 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睡房啦。咁一陣間先同大家去睇。不過咧最中意咧就係要入呢一個主人房啦。你可以睇下大窗嘅一個廁所雖然未入主人房住，先入主人房個廁所睇下先。哇！你睇呢個景色，我可以就係喺呢個廁所一日都 OK 我就係喺呢度，即係沖個泡泡浴，我可以成日唔出嚟，就係享受呢一個咁樣嘅景色咧，都好好啊！你可以睇到啦，兩個洗手盆啦，同埋咧全部呢啲咧都係即係 in wall 嘅一啲faucets 咁呢啲都係要使好多錢同埋心機，咁亦都係一個 luxury 嘅一個 offering 咧，先會有啲咁樣嘅設計。咁 through 呢邊咧，你可以睇到真係好似 spa 嘅感覺啦。咁佢一邊咧就係 shower 啦，咁佢自己個 shower， 咁廁所咧亦都係有一個獨立門嘅，就好似酒店嘅感覺咁啦。咁 bathtub 咧 is on the outside， 哇，好靚！OK， 咁呢度 through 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女士最中意嘅就係有一個你嘅 walk-in closet 啦。咁呢個 walk-in closet 咧，所有嘅 millwork 咧都係 included 噶啦，帶晒 LED 燈啦。咁可能女士咧仲有個全身鏡咧就 OK 噶啦。咁行嚟主人房呢邊咧，佢係一個 corner 嘅位置啦。咁設計好好嘅喎。咁你可以睇到咧，佢呢邊咧亦都係望去 Stanley Park 嗰邊嘅景色啦。咁因為咧佢係喺個 corner 裏邊啦，咁所以咧佢係會有。即係呢邊咧都會有一片窗啦。咁呢個 sub-penthouse 咧，佢係有兩個 patio， 一個咧就係客廳嗰度啦，一個咧就係主人房呢一邊啦。咁男主人同埋女主人咧可以喺呢邊咧享受一個露台啦。咁屬於你哋自己嘅一個空間戶外嘅空間感受一下先，感受一下住 sub-penthouse 嘅感覺係點先？俾我感受30秒都好啊！咁樣嘅景色所有嘅煩惱都冇晒你可以睇到遊艇，可以睇到溫哥華最靚嘅精華就係喺依度咁一喺呢度行翻入嚟咧，就係一個女士嘅梳妝台啦。咁呢啲梳妝台咧都係同你做好嘅。咁嗰個光線亦都好足啦，因為咧佢呢邊亦都會有個玻璃窗啦。咁呢啲咧都係已經同你做好晒嘅一啲 millwork 嚟㗎啦。咁呢度主人房行翻出去咧，就係咁佢呢個 layout 咧就係second bedroom 同主人房咧就係黐埋嘅。咁呢度咧就係個 second bedroom 啦。咁呢個 second bedroom 咧啲 size 就稍微細少少啦，不過 standard 嘅 bedroom size 啦，咁咧都係比較上最重要嘅賣點就係佢個地點啦，因為咧下邊就係 Robson 啦，咁下邊咧就好多食嘅嘢餐廳咁樣各方方面面咧都可以喺呢度享受到。呢個就係我間房嚟㗎啦。
OK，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house tour 啦，咁我哋再翻出去咧，同大家咧去介紹佢嘅價格啦，同埋咧即係我知道好多人會話我呢個咧唔會係我會買嘅，你做 Vicky 你做呢個 house tour，我有蕩失路啊！追到呢個門口咧，咁就行翻出去個客廳嗰度啦，咁啊同大家咧去講下一啲價格啦，同埋佢有啲選擇嘅細節啦。我要睇下啲價錢先，咁同大家咧去講下一啲細節啦。咁啊，今日咧一上嚟咧就同大家去做咗一個 penthouse 嘅 tour 先啦。咁啊，主要咧點解咁樣做咧，就係俾你感受一下啦，住喺呢個 Landmark on Robson 嘅一個生活方式會係點樣啦。咁咧佢咧係嗰陣時起嘅時候咧，個發展商咧就又留起咗好多單位，嗰陣時係留翻嘅時候冇賣嘅。咁而家佢啱啱成交咗啦，已經陸續 move in 啦。咁有好多佢哋手上邊嘅單位咧就攞出嚟賣啦。咁啊呢邊咧就係我知道好多人都話，但係 Vicky 今日帶我去睇10 penthouse， 我都唔會買嘅咧，有冇其他嘢？咁當然有其他嘢啦。咁咧佢而家有一個好好嘅 promotion 啊，喺溫哥華 Cole Harbour 呢邊咧，佢哋咧一房加 flex 嘅單位啦，只需要79.9萬咋。即係我知道之前即係market 唔係咁好嘅時候啦 ，Metro Town 有啲一房都賣到呢一個價格，但係我哋而家喺 Cole Harbour 喎，喺咁樣嘅景色、咁樣嘅環境下邊喎，咁咧佢而家呢一房咧 with discount and everything 啦 ，net price 係79.9萬，即係唔使80萬已經有選擇啦。如果你話我係有家庭嘅，而啲大啲嘅單位咧，2房加 flex 咧都唔使130萬啊，就已經有㗎啦。咁有唔同嘅 option 嘅發展商係留晒啲盤喺手上邊啦，咁啊有唔同嘅單位可以帶你去睇嘅。咁今日嘅時間嘅關係咧，就先同大家睇個最靚嘅單位先啦。咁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我啦。咁啊再同你咧去睇下其他嘅單位有啲咩選擇俾你。咁啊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如果咧你又中意我今日帶你去睇呢個溫哥華嘅景色啦，同埋咁靚嘅 house tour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